你咩狀況啊？你分享下你嘅故事啊！我同你講下啦嚇，即係我大佬咧，以前我睇下，即係我大佬我以前就同人哋打交嘛，撞親到人啊嘛。哦，撞親撞得好犀利嘅咩？係啊，仲入咗去判咗8年咁，咁好犀利噶咯喎，係打親人咯喎！如果係咁樣嘅，打得好傷添。咁點啊？你講你嘅大佬嘅係咪啊？唉，唔講啊，即係我個大嫂咧，當時見到我阿哥啊，係咪有回音啊？冇回音啊！你講啊！見到你哥做咩啊？即係見到我哥啊，入咗去，佢就掉低我侄仔喺度啦。咁點啊？我當時我讀緊書噶嘛，哦，咁我阿爸咧又中咗風，我阿媽一個人照顧我啊，照顧我阿爸，又要供我讀書，仲要照顧埋我個侄仔。咁你話啦，搞到我書都冇得讀啦嗰陣時。高中畢業我就出去做嘢啦。咁真係幾慘噶喎！你話凄唔凄涼？凄涼啊！咁呢啲都係你自身嘅原生環境造成嘅，咁你阿哥唔生性都冇辦法噶喎，姐姐。係啊，咁我讀書，咁到咗高中我就冇讀啦，我就入個廠啊，我哋嗰邊好多廠噶嘛，啊，嗰啲咩無職廠啊、製衣廠嗰啲，咪入去做嗰啲文員咯。啊，咁工資又唔高噶啦，你知噶啦，工資又唔高，學歷冇啊嘛，工資唔高啊嘛，咁我阿媽又做嗰啲咩，即係幫人哋打掃衛生嗰啲清潔工嚟嘅。哦，咁你呢？咁跟住咁，我嫂掉低個侄仔喺度，咪我同我阿媽兩個人，即係孭起個家庭嘅責任咯。我又要，即係又要我阿爸又有病啦，又要俾嗰啲醫藥費啦。咁講嚟講去，咁你而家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啦，即係嗰啲，即係我想講嘅就係，即係我當時我工資又冇交，我我嗰個爸，即係我阿爸又有病。咁我阿媽嘅工資又好低，咁我哋兩個人照顧我阿爸，即係勉強嗰啲錢啊，即係維持我哋自己嘅日常生活㗎咋。咁啱咧，即係咁啱咧，咁我20零歲嗰年就遇到我依家嘅老公。啊，你一分定係二分啊？我一分啊。哦，咁遇到你而家嘅老公，你想點啊？呢個老公唔啱你係咪？我當時同佢講好噶啦嘛，咁你要無條件，即係我屋企咁情況咧，就咁個情況，咁你要無條件咁接受我哋我個家庭現狀啊，即係已經接受我爸爸同媽咁你老媽。公咁佢當時都幾好嘅，咁同我結婚之後咧，咁佢就因為佢係冇爸媽嘅，咁佢同我結婚之後咧都一齊住埋一齊啊！咁平常時都幫下我哋一齊照顧下我個侄仔。哦，但係佢個人即係點講咧？佢個人佢農村嘅屋企家庭條件咧比較差，即係比我仲曳過我哋咯。哦，咁你冇辦法噶，咁你咪揀咗佢啫。係啊，就咁我揀咗佢，咁佢都算係唔錯嘅，都幫下啦，即係幫下我屋企啦。咁唔錯嘅，咁你而家連上嚟，你想講啲乜嘢噶？其實咁我就見即係話你屋企條件又唔好，咁又屋企又冇咩負擔，咁當時你同我一齊嗰陣時又應承嘅話，當時佢又應承嘅話，接受無條件接受我父母嘅話，咁我先同佢結婚咯，嗬。咁佢結咗婚之後對你父母好唔好？如果我阿媽唔喺度個事咧，佢都會倒下屎倒下尿嘅。咁其實係對你屋企人都幾好嘅喎。如果肯倒屎倒尿嘅話，對你阿爸係啊，因為我阿爸瞓喺度唔喐得嘅。咁好嘅，你想點啊？但係我同佢結婚啦，我同佢結婚，我又冇禮金，又冇彩禮，連個戒指都冇嘅喎。咁你係知道嘅情況嘅喎，佢係咁窮嘅喎。
咁我見到佢個人都算係實在，佢比我大好多佢比你大幾多啊？個，佢比我大10年咁喎。咁你當時你自己睇人噶喎，阿姐姐仔，你而家係覺得佢老得滯定係點樣？唔係咁，如果佢對得我哋屋企好嘅，我都覺得都唔錯啦。即係年紀大少少都冇咩啦。咁你到底想點？咁佢又幫你倒屎倒尿啊，幫你屋企人，咁佢又照顧你，咁你想點？你而家係識過第二個男仔定係點樣啊？唔係，依家就點講呢？咁就因為我阿爸有病，咁我哋平常時啊都喺即係喺醫院附近嗰啲租屋住嘅。咁你到底想點啊？你講嚟講去，你同佢結咗婚，你同佢結咗婚好耐噶啦，係咪？啊，結咗婚23歲結婚到依家好幾年噶啦。你有冇小朋友啊？同佢冇。點解冇小朋友呢？係生育問題啊，定係點樣啊？你連上嚟？啊，你聽我講先啦。哦，即係我哥依家佢咪入咗去嘅，依家出嚟啊嘛。出嚟到底想點啊？你嘅意思係咩意思？俾翻個侄仔佢養係咪？即係我哥佢依家出咗嚟，咁我侄仔啊，佢依家又讀緊書喎。咁我咁依家我哋住嗰間屋啊，我依家住緊嗰間屋，咁我阿爸阿媽同一間屋啦，即係同一間房啦，唔夠住啦嘛。你而家係買屋定係租屋噶？租屋啊，就喺個醫院旁邊嗰度租屋嘅，個月都要千幾蚊個房租。咁你到底想點？咁咪諗住即係我媽媽咪同我兩公婆商量啦，即係佢出啲錢。邊個出啲錢啊？即係我媽出幾萬蚊出啲錢，咁我哋呢幾年呢，又做咗啲，即係又取咗啲錢，存咗10零萬啦。我媽嘅意思話就嗌我哋攞出嚟。攞出嚟買屋係咪？交公間屋係咪？係公間屋交個首付嘛，唔使個月俾租交金錢俾人哋租人哋嘅屋。咁咪供咯？咁有咩問題啊？而家問題係乜嘢？問題就依家我媽話即係，但係咧我媽就話個層樓想寫我哥個名。點解咧？咁我哥入過去又有案底啦嘛。咁你哥入過有案底，關唔關你事？關唔關你老公事啊？咁你話佢又有情況，又唔好揾嘢，又冇即係又帶住個仔啦，係嘛？咁你覺得呢件事以後仲有冇人嫁俾佢啊？你埋單啊？咁我爸身體唔好啊嘛，咁幫得就幫下咯喎。你幫得就幫下，咁你要問過你老公意見啊？如果咁樣嘅話，咁佢當時佢又唔出聲啦嘛。佢唔出聲，咁你嘅心態係點樣啊？咁我哎呀點講呢？我都冇嫌棄話佢年紀比我大啦，我亦都冇嫌棄話佢係窮噶啦。咁我問你一句，你幫你老公過日子啊，定係幫你嘅大佬過日子以後？佢都當時我同佢講嗰時，佢係話無條件要接受我屋企個家庭情況噶喎。佢可以無條件接受你家庭情況，佢可以接受你大佬坐監，可以接受咧你屋企咧有個攤嘅爸爸，可以接受你老母好平庸，可以接受你咧冇大學畢業，但係佢冇講過話我往後餘生我要將所有嘅身家俾晒你外家㗎喎，佢有冇講過啊？咁但係公個情況，大家有即係大家有得住噶嘛，唔係話冇得住，咁我寫個名啫嘛。嗱，咁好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佢話寫個名啫，咁你覺得有冇問題啊？啊，仲有咧就係你阿哥而家有冇嘢做啊？冇啊，就揾唔到嘢做啦。好啦，咁冇嘢做，咁你公屋咁後邊嗰啲屋，每個月我唔係話我買咗手，我付咗首期就得噶啦嘛，係咪啊？咁後邊公屋咧邊個供啊？咁大家出力咯，咁大家住埋一齊。咁大家住埋一齊，咁你以後有冇後代噶？你以後要唔要 BB 噶？咁依家條件唔好，咪先唔要住先咯。我又咁後生，我先個30零歲。你30零歲，咁你老公大你10年嘅，你老公40幾歲，咁你諗住你老公幾時要 BB 啊？
嗱，我連啲聽眾上嚟傾傾啊男人50都有嗰把槍都使得噶嘛。嗱。哦，咁你問下呢個種田大叔，佢70歲先有小朋友嘅。唔係應該咁講啊，妹妹。唔係啊，大叔啊，種田大叔，你幾多歲先有小朋友噶40幾啊？咧，咁都係依家我哥又出嚟啦，我哥又出嚟啦，咁佢依家冇嘢做，佢會揾到嘢做噶嘛，係咪？唔係，嗱，阿妹妹，我想咁樣講，你聽唔聽得明？我唔知，我發表我個人意見。嗯，你阿哥出嚟咧，就翻去你農村嗰間屋住，帶埋你老豆老母翻農村嗰間屋住。你兩公婆就買間屋。佢今日瞓覺啊？你都結婚咁多年啦，少少結婚咁多年冇生細路，第一個係錯誤。個侄仔又大讀咗咁多年書，有冇諗啊？啱係咯，啲開又要照顧個侄仔，又要我阿爸又有病，咁就得我兩個點？個個侄仔人哋唔係講得其他嘢。啊，倒數第一咪嗰個哥哥，你又出下聲啊！你係咪連錯咪啊？倒數第一咪嘅，係咪我哋？係我哋啊！係你兩公婆。係我哋啊！Hello，小月。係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你做評論員嘅係咪啊？唔係，我先入嚟同你打個招呼啫。哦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你係外國嘅定係中國噶？外國嘅。哦，外國噶，外國都入到嚟啊！你好啊，恭喜發財啊！我係你個 fans 嚟㗎，你知唔知我幾難可以連個線同你講個電話啊嘛？哦，咁你使唔使講 English 噶？我唔使講 English，我驚講 English 你唔識聽喎。我識聽嘅，你放心啦。你邊個國家噶？三藩市。哦，三藩市嘅英文聖弗朗西斯科係咪啊？唔係三藩市咩？唔係啊，英文嚟嘅，聖弗兩西斯科啊嘛。San Francisco 啊嘛。個鬼知啫，以前讀書咪叫聖弗朗西斯科嘅。我而家攞我舅父個電話連你個線啊，同你講兩句。哦，我得閒我飛過嚟探你啊！好啊，我帶你去玩啦。到時候啦，到時候我 book 個頭等艙，我到時候我飛過嚟啊！嗱，冇有傾咁多啦，你哋講呢個哥哥先啊！阿大叔，你講下。嗱，呢個女嘅咧就自私到不得了。個男人同你結婚，人哋肯同你賭屎賭尿。既然係你大佬未出嚟之前係人哋嘅責，係咪小遠？係咪咁講先？佢大佬未出嚟，呢個男人係幫咗你家庭咁多啦。你大佬出嚟就應該你大佬去孭翻佢應有嘅責任，合唔合理啊？你合唔合理啊？你講得合唔合理啊？姐姐，你覺得合唔合理啊？佢依家啱啱小圓姐姐翻嚟，咁需要好多人關心噶嘛，咁要俾啲時間過渡噶嘛。你3年啊？俾我講埋兩句得唔得啊？你講啊大叔振業講兩句走啦我。咁佢話我以前嗰個舊屋，我哋屋企嗰個舊屋，哎呀唔住得人㗎啦，即係落水都會漏水嗰隻。你講姐姐，你唔止文化低啊，個腦啊有問題啊！點解？有乜理由自己辛辛苦苦啲錢啊供俾個外家咧？個外家攞完你之後一鳩屌啊你啊！咁我自細咁，我媽帶我大到咁大，而家阿爸又有病，咁唔幫下咁你結咗婚，你自己就係一家人㗎啦。你有乜理由將啲錢都俾埋人哋咧？你大佬出嚟叫你大佬自己去做嘢啊嘛。即係唔係話俾埋，即係唔係話俾埋佢咯，就係攞啲錢出咁你嚟寫咗個名即係佢㗎啦。咁未來點咁10幾分啊？萬咋？咁供嗰啲咧咁當時？我跟我老公啊，我老公佢一窮二白嘅喎，個先都冇嘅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個袋，咁我都跟埋佢咁多年咁啦。點解你唔揾個富豪咧？你揾個咁窮嘅咧？當時你咁蠢嘅你？咁咪當時我咪可以應承到話，我可以接受我屋企人咯。咁佢接受，但係佢嘅未來係你哋兩個創造阿小㗎嘛？遠，我講幾句先。啊，你又講呢個下。女嘅咧，實際就剝削咗人哋呢個窮人嘅家庭。係咯。人哋同你一齊去艱苦奮鬥，大家都窮鬥窮，唔好講啦。人哋肯捱到今時今日有少少錢，係你嘅話係佢嘅喎。咁之後買咗上你大佬個名，咁你大佬公屋又要佢嘅名，咁佢供到70、90歲，
冇仔冇女喎，咁即係空手套白狼啫喎。啊，仲要拚人哋走嘅喎，水完個名走嘅喎，你大佬喺度好食懶做啊？有冇諗啊？姐姐，其實你唔好咁天真你真係啦。講起立過黃皮士嘅，你真係。你走喺爛黃皮樹係你自己就喺度錯。乜嘢意思啊？佢講乜意思啊？咁而你放過你老公啦，姐姐，我走啦。阿小婉狗喺爛黃皮樹，即係叫個狗面搭八，一行我人講嘢。喂，妹妹仔，呢個係你大佬教你嘅，定係你屋企人教你咁做嘅？我唔知佢講乜嘢，我都聽唔明佢講乜嘢，咩黃皮樹啊？係我自己係咁諗嘅，即係幫下咯。咁我幫揾到嘢做啦，咁我就即係你自己係咁諗啦嘛。唔係你屋企人教你咁做嘅係咪？唔係你大佬叫你咁做，唔係你阿爸你阿媽教你咁做係咪？唔係，咁當時都諗住，咁我又冇嗌佢彩禮，咁嗌佢攞啲，即係攞咁多年我哋存有啲錢攞出嚟幫下個首付啦。咁你都唔可以全部嘢去向晒你外家㗎，你同你老公一齊奮鬥，你點可以間屋話加你大佬個名，寫你大佬個名上去㗎？你自己換位咁如果到時你同你老公有細路仔咧，你唔諗以後㗎？唔係，個意思就想剷埋人哋成家嘅財產。喂，你老公雖然以前係窮啫，咁同你一齊奮鬥到依家，你哋兩個有啲起色，有啲成績，咁係咪你應該諗你哋兩個一齊嘅生活先係㗎？你唔可以話乜都諗住你外家㗎嘛？呢個責任係應該係你大佬嘅責任。你嗰度炸音啊，Wing。關㗎啦，要到個咪嗰度。佢炸一米呢個到最後一米啊！阿姐姐你諗清楚喎，姐姐你諗清楚喎，如果咁搞法嘅話，你呢段婚姻冇噶咯喎。走嘅啦，人哋走硬嘅啦，即係你大佬。你而家老公嘅心態係點樣？你老公喺唔喺屋企，定係搬咗出去？定要同你離婚？我就想嗌你哋同佢傾下，即係同我分解下咯。即係我真係覺得，我個人覺得。依家我阿哥出嚟啦，我哥又出嚟啦，我又唔使話幫到個家庭點啦。咁如果話有間屋，咁大家又可以住噶嘛？嗰間屋可以寫你老公個名，可以住噶。寫老公買嘅屋。係啊，寫老公同埋你個名咯，因為啲錢大部分係你噶嘛。咁你阿媽唔，你阿媽嗰啲錢留翻俾佢再乜嘢咯？嗱，你阿媽就照顧你老豆，咁啊分開咪合理咯。你大佬出嚟就去打工去養埋你嘅老豆，就養埋你佢嘅仔。你老公又唔使養你嘅侄仔啦，又唔使養你老豆。咁你話以後我哥點啊？我哥點娶老婆啊？諗咗個時先再算啦。咁你阿哥係咪成年人嚟㗎？你阿哥係咪有手有腳㗎？你唔係要幫佢儲埋老婆啊？都唔係話幫佢娶埋老婆啫，就想話個名寫埋個名，以後我唔使顧咁多啦嘛。佢又好處個老婆。唉，唔好講啊，走啊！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啊？我同你講，如果你老公一上嚟嘅，個個人都勸佢離婚，你信唔信啊？好硬嘅，離硬翻嘅，你嘅父母都人哋都唔喺幫你睇啦。你信唔信啊？你想唔想嚟啊？你自己諗啦。你覺得你自己好馨香係咪？你自己乜新鮮蘿蔔皮啊你？讀書又少。收入又低，即係我唔係話佢讀書少啊！你話晒你高中畢業啦，你長老噶啦，你個腦唔係長草噶嘛？我嫁咗個老公，我仲要諗你咁多啊？我照顧得到你老豆老母，我已經好好咯喎！我作為你個老公，唔係阿小遠，即係人哋個男人嚟講，即係同你捱到今。諗住話，即係我個人咧就諗住話，即係話。你話寫個名又點啊？咁你不如寫翻你老公個名啦，係咪先？個名就歸你大佬嘅間屋。咁寫邊個個名係咪歸邊個啊？咁我憑乜嘢啫？我憑乜寫你大佬個名？咁喺我哥個名，咁佢做嘢以後做嘢咩都方便啲，梗係唔可以話。咁你老公做嘢都方便啫，咁我依一世我乜嘢都冇啦，好話唔好聽，榨乾咗人哋咯。老豆老母又死埋啦。我儲咗個老婆，我而家細佬哥都冇個。而家40幾歲啦。係啊，咁我揾你嚟把撚咩？咁我不如過單身寡仔咁過。唔係我離婚走人咯。咁我點解要拖住你成大棚人咁辛苦，好似隻老牛咁樣啫？冇嘢傾過姐姐你咁樣。即係我覺得依家人又無謂講咁多啦，佢又唔係話要攞間屋走嘅。
咁佢寫咗個名，咁如果佢做咗啲唔好嘅嘢，佢壓咗間屋，咁點算呢？佢以後結婚，咁你兩公婆走去邊呢？咁你冇所謂嘅，不如你寫埋我個名啊，我飲你哋住啊。咁你話公屋喎，阿小你話姐，我當時我就話咁寫個保證書啦，係嘛？冇正常冇咁冇對你對我都有個保障，咁佢哋就依家話佢又唔表態，咁我又好難做嘅。點樣唔表態好難做？你唔好要你阿媽嗰5萬就得㗎啦。你唔好要你阿媽嗰5萬，你剩翻10幾萬嘅，你叫你自己老公諗辦法，你自己兩公婆去供，你哋住嘅你暫時可以俾住你大佬、你老豆老母住住先。我啱啱都想好似阿小圓咁樣如果佢住講，上嚟啊，就我當時諗住話住上嚟，咁態度唔一樣噶嘛，咁阿姐姐，我同你好似講啊，住人哋屋企咁嘛。咁你佢住你屋企係咪啊？如果俾我住我都唔會俾鳩齊你大佬住啊！你老豆老母我可以俾下，但係你大佬我唔俾鳩齊佢住啊！憑乜嘢啫？嗱咁啦姐姐，你咁後生，姐姐，聽我講。阿成東俾我講兩句先好冇？好。如果你係要詐瞓嘅話咧，就冇人勸得你醒嘅姐姐。你明知你兩公婆結咗婚咁多年，點解你哋會冇 BB 嘅？你想詐呢個男當人？時照顧我老爺，你其我爸實唔係嗱，講句難聽嘅，呢個男人只不過係你救命嘅稻草，你唔中意呢個男人㗎，你係想呢個男人去幫你屋企做嘢，同埋攞嗰啲工資翻嚟養你屋企。好啦，甚至乎依家買屋都可以寫你阿哥個名嘅，啱唔啱啊，姐姐？咁我中意啊嘛，咁我諗住幫下。中意點解你哋咁耐都冇幫下阿哥啦以後仲有阿爸阿媽，你我話知道你嗱，我知道你有隻。佢輕鬆啲啊嘛，咁我哋自己兩個，我又後生嘅，話要細路仔又正常噶。你要細路仔，我知道我同你你有侄仔嘅講，你一過咗30歲，你90幾年嘅，我屬鼠嘅，屬鼠我點知你幾年啊？屬鼠96年嘅吓？ ，96啊，咁你96年嘅，你係時候生細佬哥噶啦。即係你老公捉啲條老鼠入米缸咯，係咯，係已經。咪呢件事呢件事傾錯咗話，我哋兩個就要愛細路仔啦嘛。嗱，如果咧再你繼續詐瞓嘅話咧，就冇人即係我見得你醒嘅。想嗌我老公過嚟，你幫我同佢傾下嘅嘛。傾乜嘢啊？你老公咁如果係咁樣，你老公大你10年嘅，你老公86年嘅喎。阿姐姐可以連你老公上嚟，但係我可以保證你老公一上到嚟即刻離婚。離婚。講真嘅，即刻嚟啊！我唔係同你講笑，你係咪想即刻嚟嘅啫？其實我唔想嚟噶，我一分一意到去噶。你一心唔想嚟對嘅話咧你想唔想好好地過日子啊？嗱，如果你唔想嚟，你就要自己識做。咁大回音啊！你講，直情講。你諗下呢個男人，俾下邊講。我講幾句先。嗱，阿德，唔好意思啊，應該嚟講，你阿媽有錢就拎啲錢翻去，將自己嗰間舊屋收一收，佢翻屋企住，未使租屋，一帶埋你嘅父母、你大佬嘅責任。你兩公婆去買間屋係正常嘅，唔好寫你大佬個名，你老公亦冇權去幫你扶持你老豆老母個侄仔啦。你大佬出嚟就去勤力揾份嘢做，咁啊真實嘅就係叫做呢頭家和睦。如果你再炸到人哋康都冇有，就等離婚。即係我哋想講下一句啊。係啊，我哥，你入你唔好理阿哥啦，姐姐。唔係好咁夠姐姐噶嘛。唔係，其實係咁樣嘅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夠唔夠膽講你哋邊度啊？我東莞大學嘅，佢話乜鬼啊？唔聽唔到。東莞嘅，東鳳喎。東莞啊！佢話東莞啊，東莞。你咁樣係咪？你哋屋企係咪有間屋舊屋嚟㗎？我舊屋我哥唔制翻去話。你咁樣得唔得？你叫你老公上嚟，我勸佢俾足個10幾萬你哋去公屋。可以嗌我老公上嚟。嗱，但係咁樣嘅喎，但係你阿哥唔中意嗰間屋嘅，你哋咪喺東莞大良係。大朗啊！我唔理你邊度啦，你可以將呢間舊屋俾咗你老公，叫佢過咗你老公個名。嗱，係咪一樣啊？你制唔制啊？小圓
阿小圓點解好似知道啲呢個內情做屋嚟咁樣嘅？㗎喎，呢個做屋要問下我我媽媽。使乜嘢問啫？呢啲嘢，咁你大佬中意城市啊嘛？唔俾調翻轉頭咯，10幾片就換一佢話唔舊屋中。意農村㗎。我知乜鬼內情啊！我就係話一諗到東莞呢個地方都唔方差噶啦，我要咗嚿地嘅好過啦喺農村。啊，要嚿電唔使咩咁費用。唔需要啦，我就咁搭間升啲棚上嚟，我都可以住。反正你自己又係本地嘅，你制唔制啊？阿小姐將個名轉翻俾人哋老公得啦，係嘛？10幾萬得轉咗佢啦，轉咗佢同埋佢老公咯。係。你哋腳下張大天大鴨嘅。嗱，我唔知佢哋東莞可唔可以小丸，我唔知佢哋嗰度可唔可以轉啦。即係譬如好似我哋呢邊嘅話咧，只可以轉俾本村嘅人。咁佢本村噶嘛呢個女仔。但係呢個女仔係本村啫，但係你唔見佢係手指咬出唔咬入嘅咩？唔係，轉得到㗎。佢以夫妻名義轉得到㗎。嗱，咁我唔知啦。嗱，我唔知佢哋嗰邊。結咗婚轉到嘅。我就係知道我呢邊。唔係買賣未得，佢轉夫妻名義轉得到。你睇下點樣可以轉過佢老公嗰度喎？啊，轉咗將間舊屋唔轉俾佢啊！轉咗俾個女仔先，然之後轉咗個女仔就轉咗嘛。上去就得。好啦，到你啲傾啦。孫姐姐，我但係你要知道呢個女人個心態係好維護外家嘅。如果佢嗰個女嘅仲係左講右講嘅話，即係證明佢冇心㗎啦，就係。即係意思就呃晒人哋啲錢。全部嘢都係俾佢阿哥嗰邊啦。其實咧，你覺得得唔得咧，姐姐？你可唔可以將間舊屋轉過去你老公嗰度啊？呢個都唔係我嘅喎。嚇？唔係我嘅喎。唔係你嘅，咁呢啲錢你㗎嘛？嗰10幾萬你㗎嘛？你制唔制啊？嗰啲錢你老公都有份㗎。要翻去問下媽媽先得啦。咁你可以問下你媽媽㗎。問完先再嚟啊！你問完再連上嚟啊，或者你今晚可以連上嚟嘅，得唔得？即係我想你哋幫我開解我老公啊！唔係開解你老公啊！而家唔係開解啦咩？你而家咪有辦法可以解決啦咩？你可以俾10幾萬，俾咗你大佬嚟供屋，然之後咧，你哋屋企嗰間舊屋咧就俾咗你老公，舊地俾咗你老公，就係咁簡單。小圓，如果佢嗰間屋同埋笪地咧，可以完完全全轉咗喺佢老公嘅名下嘅話咧，我先相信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轉喺呢個女人嘅名下嘅話咧，又係得個程序有問題嘅啫。轉咗老公間屋係之後再俾錢，唔好話先俾錢，先轉完手就俾錢。咁又係啊！你可幫我把。因為呢個女嘅太過咩啦？你諗下咁多年都冇細路仔。大佬，妹妹，我而家問你啊。嚟，包姐嚟啦，我要你等阿小姐等其他人上嚟講啊，我講完。係啦。妹妹，我而家問你咧，你侄仔幾多歲啊？我就應該9歲。10幾歲嘅啦。10幾啊9歲啦，9歲啦。 9歲？係啊。有乜可能9歲啊？你個侄仔出世，你大佬走咗去坐監坐8年，係起碼10幾歲啦。過咗10歲啦。嗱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即係10歲9歲，虛歲就10歲啦。嗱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你如果我而家講俾你聽後果啊，咩叫後果啊？你而家咧買咗間屋，有回音嘅，小圓姐姐。冇回音啊？冇回音咩？你等陣。我聽你有回音。聽唔聽到啊？而家都係有回音。唔見到有冇喎，我哋聽冇喎，你講下。好啊！我而家話完俾阿妹妹聽，我落咪啊！妹妹啊，如果你用咗你阿哥嗰個名啊，如果再過多假以時日，供咗10年8年啊，你跟住你阿哥就轉咗名俾佢個侄仔啊，你渣都冇啊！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咧，你自己以後都有小朋友嘅，我唔知你點算好。仲有你大佬有冇機會咧？自己有冇能力去供間屋咧？你阿哥入咗你阿哥名，過咗18歲，佢又過咗俾你侄仔嘅名，你侄仔又再結婚，佢一間兩公婆咧就抌你哋出街，你哋冇地方住噶啦！我話俾你聽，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嘅姐姐仔？
我聽到啊，我聽到。你明唔其明白個實人不為道理啊？己真係要天誅地滅啊！我同你講，佢侄仔啊，同佢老婆啊，我都諗住話，過咗手啊，再賣咗間屋啊，你渣都冇啊！我都諗住話，呢件事如果話我老公應承嘅話，我都要同佢有個 BB 嘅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唔好翻去同你老公講嘛。你如果肯同佢有 BB 啊，佢即刻同你離婚啊！我話俾你聽，好似交易咁。冇錯啦，你真係要挾。嗱，姐姐你咁樣，你今晚啦，你叫你老公上嚟傾下都得，或者你如果你話我諗，你聽到佢哋咁樣諗嘅，你要為自己諗諗，你走出去買屋嘅，你寫自己個名啦，寫你兩公婆個名啦。你就唔好叫你老母參一隻腳埋嚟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呢一輩子，你除咗呢段婚姻，我估計咧，你做老姑婆到一輩子噶啦。好唔好？好。姐姐來啊！我嗌佢聯上你又幫我開解下佢，我自己又諗下咯，即係唔係開解，你願唔願意先？用你自己而家有錢嘅，用你哋自己兩公婆買開嚟住。我梗係願意嘅嘛。你願意嘅，你就約你老公上嚟，或者你哋自己傾。你話唔寫你阿哥個名啦，寫你哋自己個名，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到。聽到係咁先，係咁先噶啦喎。啊，咁多謝你先啦，你真係我嗌佢聯上你，你要講下佢喎。唔係講佢嘅，人哋已經講明咗啦，姐姐，你咪聾噶。